Hello，各位小朋友，今日好開心喎！除咗梁校長之外咧，我身邊仲有一位重量級嘉賓，咁佢咧就係嚟自順德聯誼總會李兆基中學嘅溫副校長。咁咧點解佢同信義學校有關係咧？我而家將個時間咧交俾佢。好，歡迎你。多謝梁校長邀請啦。咁其實咧，我而家係翻咧我嘅小學母校嗰度咧，同大家傾下偈嘅。因為其實咧我都係咧葵盛信義學校嘅畢業生嚟嘅。咁所以咧我翻嚟呢度咧，當然亦都有親切感亦都有一啲咧新鮮感。因為咧我見到我以前嘅母校嘅校園啦，而家咧闊落咗啦，規模又大咗啦，咁啲課室設備各樣嘢咧都完全係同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咧冇得比即係所有設施各樣嘢都好新穎同埋咧好現代化咁樣啦。我嚟到翻即係自己嘅母校，我都覺得係一件好有趣嘅一件事情啦。咁今日咧就係信義學校嘅校友會燒烤活動喎，咁溫副校長咧就好開心請到你嚟學校啦，參與呢一個活動啦。咁再嚟翻呢一個咁熟悉嘅操場啦，同埋學校嘅校園，唔知道咧邊一個角落咧係能夠最令你勾起你小學時代嘅回憶嘅咧？我諗勾起我小學最多回憶嘅咧，就應該係一樓啦。因為一樓其實以前咧係即係向裏面街嗰邊嘅課室咧，其實咧係學校嘅禮堂嚟嘅。咁因為以前咧我都有參加唔少嘅學校活動啦，包括咧其實合唱團啦、朗誦啦、雜誦啦、獨誦啦。咁另外試過有一年咧都玩過一啲樂器打鼓啦咁樣。咁個禮堂，所以咧以前咧都喺嗰個禮堂嗰度做練習啦。我記得試過咧都係甚至乎咧打一啲預防疫苗都會咧喺禮堂嗰度咧成班同學排晒隊咁樣咧喺度咧都逐個咧係去打針啦。咁嗰個位置咧，我覺得咧係非常之多回憶。咁我見到而家應該嗰個地方咧係做咗一啲英語角係嘛，即係做咗一個係啦，英語室係英語室。咁都係喺嗰度咧去上英文堂。我記得嗰陣時以前係個小禮堂嚟嘅。咁譬如話以前咧禮拜日咁我都學校都會有主日學嘅。咁我都會翻嚟學校咧上主日學咁都係喺咧一樓咧禮堂嗰個位置。咁所以嗰個位置咧俾我咧係都幾多嘅回憶嘅。嗱，講起音樂咧，我知道溫副校長咧唱歌好叻嘅喎，唔知道咧喺信義學校嘅時候咧，係咪有一啲嘅機會俾到你咧？可能老師俾咗個平台你去展示你自己嘅才華，或者係訓練到你呢個技能咧？確實係嘅。咁因為以前信義學校都着重學生活動嘅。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合唱團。咁我都係咧合唱團裡面嘅一位成員啦，咁樣咁。都係透過音樂老師訓練我哋，咁亦都培養咗我自己對於唱歌嘅興趣因為都覺得即係唱完歌之後覺得個人咧係開心好多嘅。冇錯係。咁有機會我哋都要聽下溫副校長高歌一曲俾我哋信義學校嘅同學仔聽。好，有機會嘅。多謝先。好。